就快過年，廣州花街開始人逼人，最怕新年出街同人逼。但喺廣州一間養老社區泰康之家悅苑，唔使出街，年味一樣濃，唔使去到花市人逼人，喺社區寫揮春更愜意。悅苑將花街搬入室內，蝴蝶蘭、茶花、年桔應有盡有，仲有各種遊戲可以玩，長輩們都玩得好開心。拓印年畫區一樣熱鬧，輕輕一拍，年畫、紅包都可以做，自己親手做，特別有成就感。由寫揮春到行花街，由拓年畫到玩懷舊遊戲，悅苑將傳統新年活動重新整合，唔使出門口，一樣儀式感滿滿。祝各位朋友新春快樂，馬年大吉，萬事如意，身體健康。新春到來，祝我們國家繁榮昌盛，新年幸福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萬事如意，歲歲平安。祝大家馬年幸福，馬上有福，馬到成功，問馬到。